分析唔到。我試過咧，我試過係即係夜晚，即係我日頭寫完啦，跟住夜晚諗住再望多眼啦，跟住發覺咦，好似有啲唔合邏輯喎咁樣。因為我其實想分析一嚿嘢嘅啫，即係嗰個嗰個13個人嘅 interview 嘅 qualitative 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有 mention 過咧，即係話佢有嗰個嘅 download 數字嗯係幾多。咁嗯咧就個 AI 咧就當咗我咧個 download 數字係我自己做出嚟嘅。咁你咪成件嗯事咪唔同晒咯嚇，嗯，咁你變咗咪要即係佢當咗個 mix method 啊，因為佢 download 數字嗰度佢當咗係我自己做嘛，咁所以變咗我就發覺，咦好大好大唔呢個唔啱啦，即係肯定咗唔啱之後，我就要睇翻前前後後嗰啲啦，即係嗰啲跟住嗰啲 point 咧係點樣寫啦，同埋之前點樣寫嗰啲咧，咁你就好反覆咯喺呢啲位嗰度，咁啊所跟住就要以有陣時真冇辦法係要得起要放低。康城去通宵做呢件嘢，因為你登出咗之後，再同個 AI 再傾翻咧，佢好似又轉咗第二個人咁樣嘅，係啦，所係啊，以係啦，變咗有時都冇辦法，即係要夜係闌人靜嘅時候去專注做好件事。嗯嗯嗯嗯嗯嗯冇錯，同意啊，阿 Ken 啊，係。所以我去到最拉尾嗰日，我係冇熄機嘅，直情係 hold 住先，唔好熄係機，hold 住先，唔好係，熄機，一今日琴日熄咗機就，開晒汗，有時嗰個思維嗯都係嗯都會嘅，係啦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大家瞓醒再都嚟過咁樣又係，都係係要好認真啊，係啦，做呢件事啦。咁啊，但係係啦，每一次衝破完呢樣嘢咧，大家都係開心嘅。係啦，我好開心。聽日咧又係係，又講下，我聽日咧就都會有內地老師嚟睇上堂啦。咁會好似上次同大家分享咧，都仍然都會 present 翻我哋教案嘅。咁啊，應該都係嗯差唔多尾聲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就會再加翻我啲理論。咁我跟住咧就老師唔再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，因為上次我分享嘅時候咧。內地老師都好着重我哋教案點樣體驗喺課程裏邊，咁但係 Doctor 咧嗯就覺得嗰個理論係不足嘅，咁始終走嘅方向唔同嘅，完咗呢 part 就可以我嘅開始啦，咁樣係啦，咁但係起碼都嗯嗯有好多嘢，有好多一啲教學上邊嘅嘢啊，我哋有啲理論嘅又得咗出嚟啦。嗯嗯，我自己啦，我自己咧就呢個 Chapter Three 咧，咁啊都來來回回寫咗幾次啦，咁啊寫寫下，咁啊又停咗啦。咁我就發覺寫寫下之後咧，都係要參考，即係再揾咯，繼續去揾 research 咧，睇翻人哋成個 skeleton 啊，點樣去 present 啊。咁雖然咧都係你知道個 flow 都係咁樣，但係你都好似唔係好實在咁啊，所以咧我就揾到一份咧就好似樣嘅，咁啊變咗咧就可以參考佢點樣去寫咯。因為你寫寫下咧，你有啲迷惘啊，有啲迷惘，好似咦呢個又唔等於嗰個，嗰個唔等於嗰個嗰啲咧，有啲 contradiction 啊咁嗯，樣，咁係咯，咁你就咁啊變咗又開翻呢一個 同埋 library 咯。唔介咁其實我哋個 意有陣時真 library 係真係諗到一啲問題棘住咧，可以喺我哋個 group 度講出嚟。咁有時咁啱我哋開電腦咧 search 到嘢，可能又啱大家用嘅。即係如果你有時覺係啊，得好困擾棘住咗，我哋可能未瞓醒覺或者做緊嘢，但係見到之後咧可以答翻大家嘅，咁就唔使自己喺度棘嗯，住咁樣咯。係啦，係啊，同埋即係嗰個 library 個 library 其實都幾好啊，我發覺佢嗰個嗯嘅。佢嗰啲嘢都即係初初嗰陣時咧，我未曾好熟用個 library 啦，即係 external 嗰嚿嗰 part 嗰度咧。咁跟住而家咧喺啲 progress 啊嗰啲咧，都好多時都會容易揾得到咯。因為有啲咧要即係如果你就咁用呢個Google Scholar 咧，可能要俾錢嗰啲咧，咁有時嗯揾翻個題目咧喺嗰度喺裏邊都會揾得翻咯。咁揾得翻，咁你就可以 download 到個 PDF 咁樣就唔使錢咯。嗯。嗯咁即係之前做功課時咧，係未曾揾得到呢一個部分咯。咁而家就揾到啦。咁喺即係佢好多啲 progress 啊嗰啲都揾到。因為我自己咧係喺呢個education 同埋呢個係health 咧兩邊嘅嘢都會睇啊。咁所以嗯。變咗咧係啦。咁變咗就兩嚿我都試過揾啦，發覺都容易揾咗噶啦。即係喺呢一刻啊，我就容易揾到。你哋咧，你有冇用 library 啊？Andy，咁你做功課有冇嗯喺 有啊，library 揾嘢啊？有啊，其實我由第二次開始咧，發覺係越用越多噶，即係其實都嗯學校俾嗰個都幾正嘅，其實嗰個都即係一立咗落嚟咧，咁嗱首先佢擺嗰個 keywords 咧都已經 search 咗好多 document 啦，嗯都已經夠睇啦。另外咧，佢每一個 document 咧都有啲好似個 introduction 咁分析翻俾你聽，大概講啲乜嘢嘅，大概講個 啲咩。abstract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嗯啊。咁又會即係佢又會另外又再 related 有邊啲 similar 嘅，又可以再睇，變咗做得幾次之後咧，都掌握咗點樣用佢呢一套嘢，都
都學到嘢嘅，即係喺用呢個嘢嚟都嗯學到啲嘢嘅，係啊，所以係用得多嘅，係越嚟係。用得多嘅呢個真係都幾好呢個。係啊，我諗最緊要揾到一份咧，同你想寫嘅嘢咧係差唔多咧，咁嗯你就會易寫好多咯。即係你嗯係跟佢 skeleton 啊，因為其實有 skeleton 爭好遠嘅。嗯咁因為你有 skeleton，你就自己喺每一嚿度嗯逐嚿慢嗯慢去寫，逐點去慢慢寫咧，會容易嗯啲咯。係啊，好似我之前做嗰個 mobile app，係 Andy 你哦講。哦係啊，同埋咧我都會有時咧，我都會喺即係出咗去過我哋嗰個 library 之外，可能出咗去個 Google 都 search 一陣嘅，search 咧就揾到啱嘅咧，咁然之後可以跳翻入去我哋自己嗰個學個 library 有揾過又得嘅，即係嗰度都幫手收窄嗰個範圍都幾好咯，嗰度係，即係咯，兩邊揾咯，兩邊揾咯，即係係啊係啊，Google Scholar 可能會揾得快啲，咁但係跟住就嗯揾得快啲，咁但係就好多時去到咧就成日都好多時要俾錢啦，嗯總之去嗯到好多時有啲嗯，係要俾錢去 log in 學院，因為我哋有個問題咧，我哋冇一個學院個 log in 啊，嗯係啊係啊係啊，因為所以真係靠 我哋冇嗰個 library email 自己啊，嗰個就係啊，靠自己 library 裏面嗰個，係啦。係啦，即係變咗。如果喺即係以前咧喺另一啲學校咧，咁我就係可以係即係當然要睇間學校有冇買到嗰個 platform 啦。咁你買呢個 platform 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你係用你嗰個嘅student email 咧，咁就可以即刻攞到噶啦。咁所以我以前咧就會有時揾我仔攞啦，有時可能揾嗯我啲朋友啊、啲教授朋友攞啦咁樣，嗯，咁咯。因為如果咪份份都係錢嚟噶嘛，講緊美金唔知幾多係。錢啊，有啲係幾蚊，有啲其實你個學幾十蚊，有啲院，百幾蚊咁。譬如你哋做導師都應該可以登入你個學院個 library 啊嘛。都要睇下佢間學校係有冇買到嗰個 platform，嗯即係有啲可能用 Athena，有啲可能又唔知係買咗某啲Pro 咁嘅，即係睇買咗邊個 platform，你就可以去邊度攞係啊，嗰個 我嗰間就 platform 啲咁書咯，係啊。嗯，我間咁啱誒又係用翻 Progress 咯，一樣，所以係一樣，啊 哦，Progress，係一樣嗯係啊，嗯嗯嗯所以就嗯嗯嗯，冇特別着係咯。數，嗯哦，OK，係哦，咁啊，跟住就係啦，咁我就之前寫，即係啱啱寫好嗰份嘅 journal 啦，咁我就啱啱就揾到一個係行家，即係都係我哋 auditory verbal therapist 嘅行家，咁佢哋咧亦都做咗個 mobile app，亦都係做咗一啲嘅sound test 咁樣，亦都係用一個 listening hierarchy，咁你發覺哇，成份嘢好正喎，咁就即係變咗 support 我之餘咧，我就可以即係我當然 call 佢個 reference 啦，咁但係問題你寫出嚟成個 flow 咧就會順暢好多嗯，咯，就係，唔使話自己由零開始去即係唔使喺度不斷咁 try and error 咁樣試嚟試去咯，正嗯。真係有呢個，真係一個好嘅前車可鑑，嗯但係你要揾到咯，你要揾嗯到咯，即係有陣時你真係揾唔到咧，你就真係成日可能抽呢一份嚟寫啲，抽嗰份嚟寫啲咁樣嗯咧，又係爭啲。係不嗯過真係嘅實像好多。其實嗯我未曾揾到，我講翻我自己即係EDD 嗰份咧，咁我自己嗰份咧都係咁之前咧都係揾到一個係行為分析嘅 ABA 嘅最好揾可能揾一啲嘅。PhD 啊，或者係啲佢哋嘅 thesis 啊，嗰啲就會更加好喎。即係你嗯曲嗰啲嚟寫係更加好，更加實在啊，啱我哋多啲。即係 instead of 嗰啲 professional 一班 professional 去做一啲嘅 research 嘅 publishing 啊。嗯嗯即係有唔同，有唔同咯。因為如果佢係功課嗰啲咧，就同我哋就接近好多咯。係但係如果我哋用嗰啲真係話啊，我研究到啊嗰啲頭髮咧要點樣去生長嗯啊嗰樣嘢咁樣，咁嗰啲又唔同，即係嗰啲係已經係去咗啲 professional 好深入啊，或者係你嗰啲 linguistic 都係好深入啦。但係你如果即係嗰個點講個 presentation 有唔同咯。咁如果佢哋係嗰啲係讀緊 master 啊，讀緊係PhD 或者 doctor degree 嗰啲咧，嗰個樣就似啲咯。起碼嗰啲咩 acknowledgement 啊嗰啲咧，我哋就可以抄噶嘛。將會我哋完成咗就要 acknowledge 噶啦嘛。嗯